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Arnold，我係 Simon，我係 Cindy。今期咧，我哋一齊傾一傾呢個美國大選啦。咁其實因為今個月咧個選情都一波三折嘅。首先就7月13號啦，喺呢個特朗普喺呢個演講途中咧就遭遇呢個槍擊啦。跟住7月21號咧，拜登又宣布退選。咁呢個係2-3個禮拜入邊咧發生咗好多事。跟住呢個賀錦麗咧又企出嚟要呢個喺呢個作為呢個民主黨嘅候選人。咁其實而家就咁睇咧都好多變數喺入邊嘅。不過最新個民調咧就顯示呢個賀錦麗嘅嗰個支持度反而係高過特朗普少少，呢個我有所保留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咧，成個輿論啦，或者係其他方面嘅一啲市場嘅反應啦，係偏向呢個特朗普可能會贏嘅。咁但係而家都好難講嘅，即係啲變數都比較多。咁今日我哋不如就傾傾，咁假設特朗普佢真係贏咗上咗台，咁對呢個經濟有啲咩影響咧？即係佢有啲咩政策會推出咧？咁樣，係啦，呢個部分嗱，其實佢都放咗好多話㗎啦。特朗普講佢如果當選咗之後，咁最稅率嗰個政策就尤其明顯啦。咁佢就講過有意咧，就將嗰啲企業稅咧就減到15%。咁基本上就低過香港㗎啦，係啊，所以嗰個係一個真係好低嘅水平。香港以低稅率出名㗎嘛，係啦，咁連美國都低稅率過香港嘅時候，香港點競爭呢個？我覺得即係15%呢樣嘢就太超前㗎啦，佢應該冇可能做得到。係啊，冇可能做得到。佢個開支、佢個赤字點樣搞，佢都好難去處理嘅。同埋原本咁高嘅話，你要降到15，其實都真係有啲難嘅，我覺得。係啊，但係佢自己都講過，佢自己都講過15係難嘅。咁佢個目標即係話20啦，佢話20，因為簡單啲，20簡單啲。15就唔係咁現實㗎，但係起碼佢應該會減啲㗎啦，都即係有呢個方向咯。係啦，另一個就係關稅啦。關稅大家都知啊，佢都係敲響貿易戰嘅第一槍嗰個人啦。咁所以佢會延續嘅。咁佢會可能將中國關稅啦、入口嘅關稅就可能產品係由60%起跳去到100%啦。跟住係咩100%？係啊，佢唔係咁，佢當然係講咗先嘅，一定係講咗先嘅。講咗先。係啦，而其他但係咧，中國100%可能仲平過美國嘢㗎嚇。呢個嗱個別商品啊，係啦，咁另外一啲所有入口嘅關稅咧，其他國家嘅咧，佢都建議係徵收10%嘅，係啊。咁喺成件事上面嚟講咧，咁佢就想係保護翻美國公司，減稅去保護美國公司啦。咁同一時間咧，係增加咗其他海外國家嘅公司入口做美國生意嘅成本，係啦。咁你哋又覺得得唔得咧？我覺得就唔係咁現實嘅，因為其實如果佢將即係譬如中國嘅呢啲商品加到即係加到60%啦，咁其實都係好誇張嘅一個數字嘅。咁呢個咧就會令到美國個通脹繼續落去嘅，佢就可能冇乜空間去做一啲降息嘅動作，因為你普通日用品你大部分都係中國買翻嚟㗎啦，咁你加咗60%，咁嘅消費者又買單，咁啊通脹咪升上去咯。咁我覺得係好難做到嘅。我覺得佢最主要做呢樣嘢係想即係可能啲廠翻嚟美國啦，即係因為入口即係你貴咗嘛變咗。咁我覺得呢一個舉動咧，其實係。不過其實美國啲成本都真係太貴，所以究竟佢哋即係留喺出邊定係翻美國，我覺得都係即係佢會有吸引力大咗咯。咁對於佢想做嘅事，呢一個政策係可以幫到嘅，但係啲人買唔買單，我覺得係要睇嘅呢樣嘢。
咁咧，其實咧，上個星期咧，咁都有記者問過台積電嗰邊咧，對於如果特朗普上台要加關稅，台積電點睇嘅？咁佢個回答非常之簡單嘅，就係將個費用轉嫁俾消費者咯。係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個費用就會係俾咗去美國納稅人、美國嘅平民去自己去慢慢分擔。呢一樣嘢其實就係個事實咯，因為你會睇得翻好多個研究咧，都顯示咧因為已經加咗關稅好耐啊嘛，咁加咗關稅最後尾影響到嘅係咩人咧？其實就係最大個影響反而係一啲低收入家庭，因為佢哋會面對其實就係個最簡單直接嘅就係未有好處之前個通脹就貴咗㗎啦，係啊，佢會增加咗個關稅，咁所以其實你會睇到其實佢嗰個政策同佢講出嚟個效果未必一樣嘅，但係最有趣最吊詭嘅就係咧雖然啲研究全部都證實咗加關稅係影響到中低下層啦，但係中低下層係最支持加關稅嘅，咁呢樣嘢就係你當選舉或者一啲政策係一啲情緒嚟嘅，我覺得係情緒咯。咁冇問題，因為都冇人會真係攞住啲 report同你喺度研究邊個當選嘅啦。冇㗎，咁好似特朗普喺個槍擊案度，咁佢即係淨係擦傷耳仔啫嘛。其實嗰下佢個支持度已經高咗好多㗎咯，直接即係佢成個係即係。其實選舉好多時候都係鬥，即係唔止係理性啦，感性嗰方面其實佔好大部分嘅。同意嘅，即係話拜登退選，跟住賀錦麗上台，賀錦麗做咗啲咩咧？大家又即刻 feel 到有幾多佢個政策上邊有咩改進咧？咁其實都冇乜太大，冇乜特別㗎。佢個政績都冇乜嘢可以講㗎喎。我最多都係當佢係拜登政策嘅延續嚟嘅啫。咁但係嗰個已經換咗個人，就已經成個支持度就已經上升咗。咁呢樣嘢冇得講啊。咁人係好難避免到情緒。可能係因為佢個身份啦，譬如佢係女性啦。佢又係有非洲血統，又係印度血統，咁呢啲可能都係一啲可以即係有啲選民會睇重呢啲嘢嘅咯。咁冇㗎，佢唔需要實際做啲政策方面嘅咩嘅承諾，咁佢都已經有個支持度喺度。咁另一樣，特朗普佢上台之後會有一個較為明顯嘅趨勢嘅話咧，咁佢都講咗啦，佢係會將 crypto 將美國成為咗一個 crypto 嘅一個 capital，係啦。咁呢樣嘢會呢樣嘢會係對一個成個高科技界嚟講係一個息路嚟嘅。因為 crypto 一直以嚟好金管理嗰邊全部都好唔中意啦，好阻止個 CFD 上線啦，係啦，跟住呢類型嘅嘢都代表咗傳統精英階層對 crypto 嘅一啲厭惡嘅。嗱，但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咧，其實而家啲精英階層咧都開始入手 crypto 㗎啦，即係可能啲基金佢哋其實都會開始推啲 crypto plan 咁然後佢哋自己都會持有啲 bitcoin咁樣去 sell 俾佢哋啲客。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個勢頭其實比起以前個保守，對於 crypto 嗰種保守係少咗好多。即係同時啦，即係當特朗普去講佢要支持 crypto 嘅時候，個 crypto 即刻升咗勁多啊嘛。咁其實嗰一堆人就會係佢嘅一班 fans 咯。即係我嘅資產隨住你嘅上台會增加喎而家。咁我做咩唔投你啫？如果面對住呢個通脹嘅問題嘅時候，係咪先？呢樣嘢我都好相信特朗普喺支持高科技上邊咧，佢會係一個非常之用佢嘅手腕去處理嘅。你睇到佢今次揀咗曼斯做佢個副手啦、副總統啦。咁其實曼斯個背景基本上好相信啦，咁就係啲科技業巨頭去推薦俾特朗普嘅。跟住因為佢曼斯同埋成個矽谷嗰個科技啲龍頭全部啲關係都好好，咁所以喺嗰個即係話，你會睇到好多個政策，即係矽谷嘅一啲想要嘅嘢係可以直接傳達到去特朗普個核心團隊裏邊嘅。
咁呢個對於可能 AI 個發展啊，對於一啲 data 嗰啲咁嘅約束，喺法例上嘅約束啊，咁可能真係會有一啲好大嘅幫助，對於成個美國嘅科技業係會有啲影響，係會有一個正面嘅影響。Elon Musk 都表明一定會支持特朗普嘅。佢喺 X 上面就不斷都係支持佢嘅。自從呢個即係槍擊案之後，就即係咁都係嗌好似佢係有 send 個 Twitter 出嚟，就係講話即係上一次喺槍擊案 survive 嘅嗰個就係係咪尼克遜應該？唔緊要，即係類似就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即係上一次喺槍擊案生還嗰個總統，即係一個好嘅總統啦。咁既然特朗普都係一個生還嘅話，咁佢都係一個好嘅人選，你可以去投佢咁樣，係嗰個意思嚟嘅，係類似呢個 logic 嚟嘅，我 get 到嘅係。哇！咁所有槍擊案生還嘅人都好偉大㗎咯喎。咁最後嗰張相都真係影得好好嘅。係啦。最後一個特朗普有提到嘅就係話，佢會俾鮑威爾去完成佢個聯儲局主席個任期啦，唔急於去炒佢。係啦，咁即係話理論上佢都會贊成而家聯儲局嘅一啲動作嘅。咁即係最主要就係即係去到2026年啦，都未必有一個好大嘅聯儲局個方針嘅改變或者壓力啦。咁呢個對成個通脹嚟講，某程度上即係聯儲局主要管通脹㗎嘛。咁係啊，咁佢更加有啲自由度去處理啦。不過個壓力就一定有㗎啦，一定有要一個股市冧一冧，佢就會逼人減息啊。跟住。又會喺度叫佢話買多啲債啊，去刺激經濟啊！呢啲我好相信特朗普間唔中就會出口術嘅。不過，但係始終聯儲局嗰個責任都係管理通脹啦，唔好俾佢升得太高啦。咁如果佢個關稅政策冇令到通脹失控啊，嗰類型嘅嘢嘅話，咁就應該都可以都可以繼續保持個獨立性嘅，相信。係。而家都未知佢究竟會唔會喺即係聯儲局會唔會喺9月減息啦？但係市場都預期而家特朗普當選嘅話，可能會好快減息，因為佢都想令到嗰個美國本土嘅企業嗰個成本會低啲。咁就而家 yen 都又升翻去喎，升翻去唔少喎，都100。之前係最高係美金對 yen 係160幾㗎嘛，而家係152點幾喎，係啊。但係不過我覺得呢個就市場可能預先預判咗太多，我覺得又未必係一個呢個趨勢好難去估計。不過我覺得即係9月減息個機會都係有嘅。但係就算減息都好啦，個美元啊或者成個經濟嚟講，基本上都仲係 focus 翻晒喺美國本土嗰邊。咁你弱美元呢樣嘢，基本上暫時嚟講完全睇唔到個勢頭啊！即係美元有幾強嘅啫，其實而家睇落去。所以你話嗰度有減息，可能會令到美元回落翻少少啦，未來一段時間。但係你始終都係要睇翻嗰個即係個政策同埋個通脹會唔會可以繼續支持到美元回落翻咯？如果唔係嘅話，強美元嘅政策喺特朗普手上面都繼續都係強美元嘅啫。好，時間差唔多啦，咁今日我哋就傾咗呢個特朗普當選之後咧，喺經濟方面會有啲咩舉動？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意我哋嘅睇法咧？都歡迎大家 comment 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